主動去打得啊，咁所以當然就唔需要擺咁多人喺後邊啦，亦都係要小心就係話嗰啲長傳嘅啫。咁其餘佢哋喺個猜傳咧都係喺後場嗰度多嘅，一去到前場佢哋個猜傳就爭咗啲嘅。OK 啊，呢下三個你兩個人啊成就閂咗一道閘咁款添啊！鍾樂安做翻橫先，哇！余子南咁型嗰個造型喂，着半件波衫嘅頭先啊，可能佢件衫就啱啱即係冇拉落嚟啫，冇乜問題嘅。哦 ，OK， 我以為想 show 下啲腹肌添啊嚇，講笑，唔理嘅唔理嘅。好，子南啊，都係你啦。但的而且確啲腹肌都幾勁㗎，余子南操得都可以嘅，你練多啲都得嘅。係，我唔得，我一嚿啫嚇，一嚿大肚腩啫。再嚟一仔幾十，一拖嘅時間就揾唔翻個波，掛住佢得個位啊，變咗個波碌咗出界啊！咁啊，上場3-3嗰球波啦，就係佢對手嘅角球啦，佢啱就撐翻埋龍門口啊嚇，佢益晒對面就蘇美無人看管之下就頂入咗。但另外其實補時階段有下左腳遠射，其實係嚟自佢啊嚇，係嚟自祖連奴嘅遠射嚟嘅，就唔係之後咧就大頭所捉到嗰個嘅余再賢，其實祖連奴嘅遠射嚟㗎嚇，都幾有威脅性，嗰球波射得幾好添啊！兩隊都冇咩機會射波喎嚇，咁啊雙方面嗰個嘅打法就唔係話真係好快啦速度，咁同埋嗰啲猜傳又唔係話好有嗰種進攻嘅侵略性啊，因為飆快過牛頓一步喎。再嚟自咧就係阿密特嘅一個嘅防守，但好快講到有重奪腳下球啦，嚟自老大哥咧就係費蘭道啊！嗱，今日唔需太多咧，就走上走落啦，加上響啟德啦又有冷氣啦嚇，咁啊照計都可以踢落去少少啦。照計就梗冇問題嘅，咁佢哋本身都有操開，咁就算真係冇冷氣都好啦，球員嗰個嘅體能嘅狀態應該都可以 keep 到最少都大半場嘅。係唔知佢之前嘅傷勢是否嚴重？係個傷勢咧就擔心佢啫。如果你話佢未曾十分之即係十全康復得咁好嘅，或者會有少少避忌啲咯。係，不過今日就佢打翻正選啦。咁啊，孫銘馬加雖然輸波啦，但係都見到查祖你個卡士個級數啊，同其他隊友係明顯不同嘅，佢係明顯高咗出嚟嘅，真係。仲一個人打3份工，進攻、防守、箍波乜都係佢。有時候落翻去中堅位置幫手填翻啲窿位。但後場箍波又係要靠佢負責做策動，前場射罰球又係要靠佢。所以佢入籍之下真係可以係一隻帶起咗成隊孟加拉個戰鬥能力嘅嚇。再一個長傳送到埋前半場，走到嘛唔得住，益晒就陳俊一 set 翻橫，余子南再大腳清翻上嚟先，大家鬥冚㗎啦。劉家喬啊倒地，球證吹罰咗一隻白衫嘅犯規先噃。係啊，球證就比較係嚴格啲，就睇嗰個嘅大家起跳嘅時間啊。對過，哇，都唔知邊個撞到佢啊！